個床咧就係種咗有幾棵嗰啲，嗰幾棵係乜嘢？幾棵係蘿蔔，係啦，有幾粒種子咁啊撒嚟，咦，原來有幾個蘿蔔，種咗幾棵，唔知得唔得，是但啦。咁琴日咧就移植咗有嗱十幾廿棵、十幾棵嗰啲係乜嘢粟米？係糯米粟啊！嗱呢度又有，係咯。因為呢個菜床底下好多樹根，但係就都未移得到好多咯。咁就變咗，琴日就又放咗啲腐葉土喺底下，咁再種幾棵嗰個種咗十幾棵糯米粟。嗰日係去嗰個去一個超市，咁有一啲韓國嘅粟米，咁就種韓國嘅粟米糯米粟，咁咪買嚟食，咁咪剪咗有搣都有十幾廿粒，咁培育佢，好快出苗喎，新鮮喎，咁咪種到佢咯。咁有啲人就話唔值嘅，一棵粟米先得一支，咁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咯。係一種精神寄託，係啦。咁呢一個菜床咯，一個 BB， 所以我用嗰啲防草布包住佢咯。遠遠嗰棵咧就係豆嚟嘅，係啦。咁試下啦，得一棵，之前有兩棵死咗一棵，咁係咯。呢啲係蘿蔔，唔知得唔得咧，冇乜所謂啦。